到咗美國村啦，我哋依家嚟呢間鋪頭食個 pancake 先。好肚餓啊！依家係3:33，要食好好食嘅 pancake。我要影低我依家有嘅女明星待遇，3部電話幫我影相。我嘅女明星，我果然係女明星。Thank you。你捧起佢。哦，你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咪成日個主題都係 pancake。你要唔要加糖水？冇所謂，你中意啊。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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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食啊，翠絲。好送飯啊呢個。嗯。佢連個蛋都好好食啊！好好食啊！好好食啊！好靚啊！你個色。靚啊！我陽光又靚啊！係啊。好好食啊！係啊。不過佢重點係，唔係我以為佢會係醬咯，加醬咯。佢係冇醬啊？少少咯，見到啲少少。好好食啊！係兩個都完全係我中意嘅嘢咯。我想講係 Andy 廚腸餅嘅程度。嚇咁好食咩？佢好食啲嘅。係咪唔敢想像醫院請啲飯咁好食？我都食嘅。我知呢個係食鮑魚，都好好食。係咪凍冰冰？唔飲糖嚟㗎。好好食。我想要紫紅苗。同我一樣。對你嘅蝦。好食啊！嗰個通粉，個飯超級好食。個飯世界級好食。個牛可以食咁多飯咯。唔係，我似諗點樣砌點㗎？有幾抵喎550幾。我之前喺有間係食梳乎嚟嘅，佢2嚿咁大嚿啦，130幾啊！我食過。仲有空氣嚟㗎咋？我震驚咗咯！即係你好食你算啦，佢又唔係好食喎，佢又勁空氣咯。我就係麻麻地食咁空氣感嘅嘢。我覺得好紮實啊！但係嗰個幸福 pancake 係超空氣。大腸道嗰間。超咩啊？係連空氣都食到。真係㗎？麻麻大阪食。
蝦飯，我就諗起我哋嗰日食嘅蝦蝦飯。好食都係啊！ Encore，可唔可以？我哋蝦飯嘅醬料俾我買。咩啊？醬料條尾包咧，好食啊！真係煮咩都會好食咯。攞啲蒜蓉蝦行落㗎嗰個味，唔得佢特別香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好熟啊！嗰陣味。咁仲有啲咩？好好食啊！好食啊！入嚟有好有 Friends 嗰間公司嘅感覺。係啊，係啊。呢個係勁 Friends 咯。點解可唔可以睇 Friends？好啊。Encore 沖繩嘅理由又多咗一個啦。我覺得今日如果有菜買，我一定要買菜。我唔出事啊！嚇？我唔出事啊！唔係想食嘅。如果你講我今日真係未過事，係咪？我係咁搭的士翻去。食飽飽就開始 shopping 啦，睇下有冇嘢買。呢個人抽呢個咩啊？抽到上癮啊！我啲抽100 yen 就係咁用。抽到第3隻啦佢。你係咪要抽到空你先滿意啊？冇錯，我就係唔信。唔信自己咁 lucky 啊嘛！大吉你又唔滿意，小吉你又唔滿意，你而家想點啊？我覺得呢個月最 lucky 嘅就係同大家嚟到旅行嘅咋。但係呢個戀愛嚟嘅喎，關我哋叉事。哇！屌有大吉嘅，都話你大吉㗎啦。都話你唔信且。綠色啊！我要戴綠帽，着綠色衫，着綠色包，着綠色底褲，着埋綠色襪啊！
咗一陣街，發現真係冇嘢好行，完全冇嘢好行。影咗相啦，我哋依家就食 dinner，我哋就揾咗間 taco rice，諗住食少少。呢個唔係辣嘅，呢個辣嘅嗰個算。好似口面嗰種味。肯定係香港食過類似嘅嘢。我都覺得我喺香港食過。咁個就係辣啲嘅咖喱飯，有茄汁嘅咖喱飯。好彩冇係芝士。冇得冇味。好快兩份啫。主要我覺得佢嘅風味冇乜特別。肉醬意粉咯。似係啲外國人煮飯會煮出嚟嘅嘢。又想煮飯呢樣嘢，但係又想加啲西式料落去。即係想蛋劈埋一堆，撈埋，然之後韓式拌飯。韓式拌飯我食啲。等我哋講下，我好樂意依家食一碗韓式拌飯。我都想食個湯飯，嗰啲牛肉粉絲湯飯。加嚟好似好多。真係㗎？果然算係萬能。我哋等第一站去 GU。我哋頭先買咗團餐。我頭先買咗支腸先。100嘢。我覺得我係 GU 1個鐘。啱啱佢哋喺 H&M 啲衫真係好平。但係我哋 H&M 啲 style 唔啱。係咩？都係，所以我唔會。我着唔到。太歐美。因為賓賓店比較適合我。我都係，我等要掃翻嗰單。我要去。我要買多2個33環保袋。我要去嗰間390，睇下有冇其他核突兔仔。新椒間餐廳太驚豔。經驗都會平衡。真係好好食啊！嗰間。第一間係 Bobo 認證。冇邊間冇 Bobo 加權。呢個我只可以講，大家口味唔同。唔差嘅其實。係嘅，老實講。但係我覺得佢如果有嗰啲冇味嘅脆片，可能我會食啲。三角形。真係食太多。我以為係。咁人哋叫 taco 啦。唔係叫 taco 飯喎，係咪？係啊。但係佢呢個好腍，食唔身。如果有嗰嚿魚嘅話，就會解流。有味定？呢段時間講食咗幾多個雪糕喎？你好似每分每都雪糕棍咁樣。因為 QD。朝早又咬咗雪糕啦，沖涼前又咬咗個雪糕啦，沖完涼後又咬咗個雪糕啦。出嚟街。另外一個係野味。我哋一次過食晒你所有人生好食嘅雪糕。係啊。主要嗰啲雪糕真係好平又。係啊。仲有咁多款喎。香港買唔到呢個價錢。香港22蚊支老虎糖。我唔食啊！22蚊一支，我應該會1年先食一次。1年都未必食過一次添。多數係工作辛苦，後邊嗰陣時屌使錢。係啊。或者係見到哇惠康33蚊5支，買。係啦，食㗎。我就唔同嘅，我都喺香港拎 QD 雪糕。你翻工買屎忽啊！買屎忽就雪糕。可以。目的地之外。唔飲水張蛋。咩？咦？點解有水嘅？咁多定嘅？我哋頭先唔係一齊斟嘅咩？點解唔要射你？飲完酒之後。頭先我飲咗好多。你可唔可以播呢？呢個你㗎，中文係咪叫永樂夢樂城？咩永旺夢咩城？總結非常普通，非常普通，非常普通。但係我哋咪要出去整個露天。普通。係啊。行街啦！呢個商場全部係沖繩最大嘅商場，仲有水族館，唔係水族館，魚缸，有個大魚缸。依家係夜晚10點半，我哋行完街啦，大家都買到盆滿缽滿。好，等我哋翻到去再開箱。大家，我而家要帶大家見證一個奇景，就係咧，我哋頭先幫我哋個按摩浴缸放緊水啦，
佢突然間咧變咗噴水池咯，我唔知見唔見到啦。佢啲水係噴到勁高啦，跟住水聲又勁大啦，依家完全係10號風球咁咯，個聲同埋個水。我依家係企到遠一遠咧，都係俾佢噴到水嘅咯，勁誇張咯！我唔知係咪個毛有問題啦，定係總之好恐怖啊！依家係真係百年大暴雨咁樣咯佢。我諗應該啲水夠滿，佢就唔會噴到咁遠啦啩，好得人驚啊！我哋而家再近距離咁睇下我哋嘅幻彩詠香江。嘣！聽唔聽到啊？呢個完全係10號風球嘅程度，係真㗎。好啦，等我哋嚟睇下扭蛋狂扭嘅雪卡哇。多謝。係幾多套套啊？套套先有本命。佢出千，冇，我冇出錢，我光明正大。佢叫店員開箱俾佢揀嘅。係因為部機壞咗先咁啫。佢出千。佢叫我揀嘅。咁佢叫我揀套套嘅啦，唔通跟咩？你歧視？係，我歧視。咁我代表陶氏家族，我屯門宇一套代表我哋套套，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好啦，我哋近睇好，辛苦晒我哋今日嘅張大廚，默默地幫我哋煮咗1個鐘嘅宵夜，就嚟食得啦。我又 free ride 咗，對唔住啊。依家係沖繩時間11:47，我哋開始我哋嘅宵夜時間，有3人份嘅拉麵。有蟹柳、裙邊、牛扒、三文魚、明太子菠菜、蒜蓉炒魷魚同帶子、海葡萄、牛舌、菠蘿、益力多，仲有噔噔噔噔，我最愛嘅 friends， 我哋食完就要出去浸我哋嘅按摩浴池啊！笑死！我哋煲水，我哋唔識開熱水啦，跟住臨我哋全部煲咗啲熱水倒落我哋個兜度，倒落我哋個幻彩詠香江度。溫水煮蛙，自己溝啊！真係好熱喎！源源不絕咁 review 緊，係啊，熱翻啦！即刻就，佢哋又嚟加熱水啦！笑死！係啊，即刻嚟翻啊！哇，好熱啊！真係。快啲嚟浸啦！你知其實繼續敷落去，真係都會凍嘅。笑死！